你估下呢個咩嚟嘅？冇錯啦，呢個就係豐田車換落嚟嘅軚車啊！知唔知點解咁多啊？因為呢個咧係豐田車個通病啊！你睇下今日咧有台豐田嘅阿爾法過嚟換軚車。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方向機咧時間長咗咧就會出現漏油啦或者磨損啦呢啲情況，所以過爛路嗰時陣咧就會發出鏗鏗鏗鏗咁嘅響喎。如果你台車啊揸起身咧，亦都覺得好響，除咗要檢查個底膽之外咧，亦都要關注下呢個方向機啊。如果你想要啲又平又靚咁解決呢個問題咧，記得關注阿廖姐。